Hello，大家好。咁又嚟到我哋在家前嘅呢個家庭關係呢個系列。咁我哋今集咧就會講你同你另外一半嘅關係點樣修好啲咧咁樣。咁咧就好似我同我太太妙法老師咁樣啦。我哋喺中心咧，其實咧最希望咧嚟到修嘅所有嘅學生或者同修咧，其實最好就係可以同佢哋嘅另外一半咧一齊修嘅。咁亦都好好彩，即係我哋6年啦，亦都真係越嚟越見得多一對一對夫婦咁樣翻到嚟中心咧，大家一齊去分享，一齊去共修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我哋喺中心見到一個現象。咁就係我自己係好開心嘅，因為我哋自己本身都係夫婦啦。咁所以我哋當然有好多生活裏邊有好多嘢會可以分享俾大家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呢樣嘢咧喺我同妙法老師未結成夫婦之前咧，妙法老師已經係好強調噶啦。咁所以可以由妙法老師開始講下，點解你會覺得兩夫妻一齊修係一個幾緊要嘅一樣嘢咧？即係我知道係同頻啦，即係最緊要大家同頻嗰樣嘢啦。咁但係你就可以再講多啲嗰個背後有啲咩好處咧？好，大家好，又喺呢度同大家見面。我覺得係如果一個家一齊修行，夫妻一齊去成長，係非常之好嘅。如果有任何一樣嘢係冇永恆嘅，因為我哋由愛情變親情，親情後來係變恩情嘅。咁慢慢好多人都成日講7年之癢啦。咁但係我哋點樣去維繫呢一個關係咧？咁如果兩夫妻一路喺度成長，一齊喺度學識去包容同埋理解，咁個家係咪越嚟越和諧啊？咁好慶幸我哋中心6年嚟係好多由一個人變夫妻變一個家喺度修行嘅。咁我咧就覺得咧，都幾重要。我覺得除咗係我哋講緊上一集所講同父母嘅關係啦，咁延伸到同屋企嘅另外一半。咁如果兩夫妻大家都明白到，原來我哋今生係嚟兩個人嚟學習嘅，我點解會係全球70億人會相遇咧？原來我哋兩個彼此係嚟一齊學習，一齊成長，嚟完成呢一期生命嘅係。咁我覺得係能夠夫妻一齊成長，一齊喺度學識咗包容、理解，個家係會更加和諧，令到亦都可以講話，令到好多正能量會帶出嚟俾你嘅下一代啊，你嘅屋企人啊，或者你嘅兄弟姊妹、你啲仔女會睇住你嘅變化。咁成日亦都講一句話，就係話你變。佢變咯。其實剛才妙法老師同大家講咗咧，就係一個大方向啦。咁咧喺個方向底下咧，具體喺生活裏邊咧，兩夫妻有啲咩地方係可以，即係有啲方法俾到大家，係等大家提醒大家你可以咁樣諗嘅，或者係即係一啲具體啲嘅方法。妙法老師可唔可以分享下咧？咁攞我哋兩個嚟講就最好啦，因為我哋好慶幸兩夫妻都係修行。如果或者係我哋唔係兩夫妻都修行嘅話，可能會有好多嘅摩擦啊。冇錯，因為我哋由獨立嘅每一個家庭，然之後再一齊結為一個家，咁當中入邊好多嘅雜氣啦，好多生活上嘅小節啦吓。但係如果係兩個都係修行嘅，或者兩個都係學佛嘅，就好容易會轉念啊，轉念去包容咗同埋理解咗。咁首要嘅條件就係一樣嘢，就係話千祈唔好覺得我喺出邊好叻，或者我係公司嘅 CEO， 或者我係老闆，或者我係一個好有地位嘅人先。你翻到嚟屋企，你記得你係呢一個屋企嘅先生啦，太太啦，或者係仔女嘅爸爸媽媽啦，咁你如果學識翻嚟去對另外一半有感恩心，或者係會帶住一份感恩嘅，帶住一份珍惜嘅心嘅，
咁你就會好多嘢，你就會能夠學識去理解到地方，就個心就會冇咁執着一樣嘢咯。咁例如好似我同你相處咁樣，咁啊可能好多人會覺得啦嚇，見到我話妙法老師好惡啊，妙法老師好難頂嘅呢個人嚇。咁又或者可能覺得話啊，道子老師讀好多書，又好溫文優雅嚇，唔係優雅都唔用錯詞啊，嚇文質一樣啫，一樣啫。咁但係咧，咁可能好多人喺外上去睇咧，就一定覺得啊妙法老師好強勢啊，一定係會話嚇到你暈啦，或者鬧到你暈啦咁。但係我點樣去同你相處嘅咧？咁我自己咧就會覺得好多嘢，如果我自己能夠做到，或者我自己能夠喺同你相處之中，我好多嘢係用咗轉念嘅。我成日就係話，可以把你嗰個優點啊放到好大，哇個缺點縮到好細。我經常係用呢一樣嘢喺生活之中會用呢個方法嘅。咁我好多時點解會睇到你睇唔到你冇乜缺點咁好似嗬，話好似睇落去你做錯咗嘅嘢，或者係做咗唔記得嘅嘢，傻更更嘅嘢啦，人哋睇下，咁我就一笑了之嘅。咁我就覺得因為唔係冇乜大不了嘅事，係好少嘅問題。咁我所以就我感恩，我係好早就能夠行入修行嘅道路上。如果唔係，可能我會同你去相處會好多嘅即係嗰啲猛陣係啦，發猛陣啦。但係我冇，我覺得我自己成日都一笑了之就行開咗，行開咗之後轉頭我又唔記得。我就覺得係最緊要學識轉念啦，同埋最緊要係有感恩心啦，感恩心知足加珍惜呢樣嘢亦都係我嘅座右銘啦。咁我覺得如果我自己做唔得到，我哋兩個冇做得到，冇能夠言傳身教，你何來去引導別人，或者係教導到別人？同人唔好講教導啦，即係講分享啦，分享我哋嘅成長過程啦。